今日分享呢個蘋果淮山水係我媽推薦俾我嘅，佢親戚飲咗一段時間，依家咧一覺就瞓到大天光。特別係小朋友啊，成日都肚仔脹嘅，屙屎咧一粒粒嗰啲咁嘅羊蛋屎，瞓覺咧又好唔踏實喎，成日都翻嚟覆去，瞓醒有好多眼屎嘅，咁咧好有可能就係陰虛火旺啦。咁蘋果咧煮水咧係可以清內熱嘅，我哋搭配翻幾嚿鐵棍淮山係對脾脾胃胃好好嘅，而且咧我哋要揀呢種河南焦作嘅淮山先係藥食同源噶。我呢一隻咧係一啲硫磺都冇嘅，所以咧會更加之好下。咁呢個配方好簡單嘅，加多半條蘿蔔同埋幾粒紅棗就得噶啦。蘋果要帶皮去煲啊，我哋驚佢有啲辣咧，我哋加啲鹽去捽佢。特別係呢啲定咧，佢會好多泥嘅，呢啲定啊一定要捽多兩下。嗱，捽乾淨啦，我洗乾淨佢 OK 嘅咯。我哋將佢切成一片片啦，呢個心咧我哋就咁樣搣走佢就得噶啦。胡蘿蔔批咗皮咧，我哋切滾刀就得啦。紅棗嘅核咧，我哋去咗佢，冇咁燥嘅。準備好啲材料咧，我哋全部放入養生壺度煲就得噶啦。加滿啲水佢，呢個可以全家一齊飲嘅。冚翻個蓋，我哋煲佢半個鐘就飲得啦。特別係小朋友平時唔中意飲水嘅，煲啲蘋果水俾佢哋，甜甜地就會好中意飲噶啦。又香又甜，好好飲嘅呢個，仲可以補一補小朋友啲脾脾胃胃，咁脾胃好咧，先至會吸收好，吸收好咧，先至可以長高高同埋生肉肉噶嘛。